地方俾你睇下。睇，有好多人啊！我話俾你知我最中意嘅好冇？我最中意係呢個嘅威士，睇，我都好中意呢個，好得意。你覺得呢個好 easy 定係呢個好硬？我哋而家喺度整緊一個嘢咯，睇，整緊呢個。而家我就會去 work timing 俾你睇啦。好似我哋嘅building嗰啲嘢啦，俾你睇下。係好高㗎，你覺得唔高就真係好高。Hello，我哋而家又整一個啦。我而家俾你睇下我點樣整，而家喺度整緊呢個，所以我哋去嗰度，去到嗰度。我覺得仲有一個 Andy 想要我着放一個 pin， 我去啦。我哋放一個喺度。我哋仲有好多水，我哋整一多啲，我就俾佢。哇，好好睇喎！好，我哋好啦，又整好啲啦，當俾你睇下我哋點樣整，好冇？梗係好啦，你而家喺度整緊雞樣，我等陣就唔會俾你睇啦，我就想俾你睇一個嘢就得啦。你自己剪咗係雞樣，係好似而家係雞樣咯。呢度係咯，呢度。食嘅飯好得啊！而家我哥哥喺度整緊一個嘢，我都整緊呢個。睇個視角唔知係會唔會同一樣嘅咧？但係我覺得大啲咯。變咗呢個 pirate ship。Hello， 小朋友，而家整呢個好高嘅，真係好難。我做啦。
啊，粉紅色啦，呢隻嘅，我哋呢個綠色呢度，藍色，藍色，係上去，係上去，哦，犀利啊！仲記住自己6點。OK，好啦，好。你講咩？加油！自己剪嘅，俾你睇下。呢個樣咯，你入去呢度，你最見就係到嗰度，呢度一個樹，一隻字一啲落樹。呢度你喺呢度入去，跟住你要出嚟呢度。喂，你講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係一個 tunnel，我哋去啦，我哋去啦。